此刻生命在凝聚。過去你曾尋過某段失去了的聲音，落日遠去，人期望留住青春的一剎，風雨思念只身夢裏總會有唏噓。若果他朝此生不可與你，怕管生命是無奈。過去也曾盡訴往日心裏愛的聲音，就像隔世人期望重拾當天的一切。此世短暫，轉身步過消失了的空間，只求望一望，讓愛火永遠的高照。大家好，又係我識條鐵達文西啦，又到直播開箱嘅環節啦。咁今期呢，就係呢款真骨雕甲鬥超級形態 Hyper Form， 唔係甲鬥，係鋼鬥先啱。鋼鬥嘅超級形態，咁啊請咗3位特別嘉賓，鋼鬥嘅普通形態啦，同埋甲鬥普通形態，同埋甲鬥嘅超級形態。咁啊呢款都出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就肯定睇定啲先買嘅。咁啊依家個價都趨於穩定㗎啦。最初出嘅時候呢，好似都要去到成800蚊嘅，啱啱預定我見都有啲人買到800蚊嘅。不過好彩一出咗之後，啲價就係咁跌，跌到呢家就唔到500蚊都可以買到啦。咁啊仲要日版添，咁啊所以即刻買翻隻嚟睇睇，有乜咁犀利？咁啊最近真骨雕現貨都出咗幾款㗎啦，嗰個好似555 3條5都出咗幾款㗎啦。不過佢哋啲價實在太高啦，現貨都要起碼800以上。好，睇下先。咁啊一如既往，棺材盒加說明書一張。咁啊睇睇說明書，同之前嗰把武器一樣，係咪一模一樣咧？即係對比下先知。咁啊中間多咗個換甲，同埋有2個變身器嘅形態。咁啊同之前嗰款普通鋼鬥係差唔多嘅啫，多咗一個握手手型。握手手型就應該係同超級甲鬥一齊握手㗎啦。好，睇下本體先。哎呀，本體都係一盒主體，一盒下邊加埋一個配件包。咁啊配件齊嘅。已經有一個腰帶，裏邊已經有一個變身器形態已經放咗喺裏邊啦。咁啊呢個係另一個形態嘅變身器甲蟲。呢個就係中間嗰橛嘢換成金色，紅色換成金色。好，睇下先。睇下今次啲成色先。哇！啲塗裝麻麻地喎，啲塗裝如果近睇嘅話咧，就睇到有少少瑕疵嘅呢度。呢度唔知係啲毛髮定係咩啦，上色嘅時候。咁啊，主要係心口嗰度有問題。依家睇下其他先。其他地方就未發現到啲咩大問題。咁啊，睇下個頭先，最緊要個頭雕
頭雕呢度又係有啲問題喎，呢度上色。嗱，塊面側緊呢度咧，又係有啲好似毛髮咁嘅嘢黐喺上邊，刮唔甩嘅。如果刮大力啲刮，可能就仲大鑊添。咁啊，都係喺佢嘅左邊，我哋嘅右手邊啊，心口面珠墩都係有少少瑕疵嘅。咁啊，其餘地方都冇乜問題啦。搣咗條睇個先。其實如果你要鑑定佢係咪真係全新嘅話咧，就好似要夾硬掹開條腰睇下呢條嘢係咪已經斷開嘅狀態。因為佢一搣咧，呢塊塑料就肯定會斷開㗎啦。要鑑別係咪全新咧，就睇呢條塑料究竟係有冇斷開過。不過你依家搣開條腰嗰個風險可能仲大啲添，可能隨時腰斷腰斬。因為網上見有人真係夾硬掹條腰就斷咗啦，裏邊中間條軸就斷咗啦。呢款仲可以啊，未斷啊。主要就係最礙眼就係呢粒嘢啦，呢粒嘢最礙眼。素體係同原來嗰個係一樣嘅嚇，成個睇落去其實佢同原來嘅普通形態係對比下啦，我覺得就真係冇乜分別啦。主要就係心口個甲同埋個頭盔係多咗個金色塗裝嘅啫。我拉近少少睇下，呢度啲光唔夠。好，對比翻下素體，除翻兩個武器出嚟先。咁啊，蒙面超人裏邊咧就少數可以武器係直接裝喺身體嘅裝甲上邊嘅。咁啊，係得阿鋼斗可以咁做嘅啫，同埋得佢嘅係我應該話係佢嘅特色之一啦。除咗藍色甲之外咧，其餘嘅素體部分係基本係一模一樣。咁係腰帶呢部分多咗一隻甲蟲，呢隻甲蟲就應該可以令到佢變成 Hyper Form 嘅道具啦。咁啊，心口呢隻甲蟲都係幾乎係一模一樣，塗裝上面有少少區別。塗裝上邊嘅兩隻甲蟲有少少區別。舊版咧係咪應該話普通形態嗰個係啲金色，係塗喺側面。新版呢款呢個金色係淨係塗喺上下兩邊嘅。咁啊，頭盔方面咧就 Hyper Form 嘅話就會大啲啦，隻個金色又係多啲啦，圍住成個邊緣。金色係多啲嘅，咁嘴巴都係一樣嘅，眼睛係一樣嘅，側面睇落去係差唔多嘅啫。好啦，咁基本上我諗可動都係差唔多噶啦，同以前幾乎係冇分別嘅。好，試下換個甲先。換甲夾硬掹就得啦，係嘛？懟上嚟再懟落去，睇下先。咁佢個頭會棘住喎，睇下嗰個配件，睇下配件先。配件先對比下把刀啦。嗱，呢把係舊嘅，呢把係新嘅。
肉眼睇咧我就睇唔出區別啦，拉近啲先。嗱，肉眼睇係睇唔出區別啦，只能夠話一模一樣，一模一樣。可能舊版個細節仲好少少添，一樣啊！對比埋呢把，一模一樣。咁啊，對比埋個變身器啦。左邊呢個係舊嘅，右邊呢個係新嘅。正如啱啱所講啦，佢哋嘅區別就係側面呢個塗裝，舊版側面係睇到金色嘅，新版呢度就仲係藍色嘅。咁啊，冇乜大嘅區別啦。咁啊，睇下佢心口呢件金色甲嘅結構先。心口呢個金色甲結構好似係卡榫嘅喎，用啲卡榫位卡住嘅啫喎。唔知點樣撩佢出嚟啊？有冇嘢可以撩出嚟？咁樣撩啊？咁樣撩會唔會甩色㗎？嗱，其實唔係好實嘅啫，輕輕撩下就可以撩出嚟㗎啦。整返去，咁就係 High Performance，即係基本上冇乜分別。難怪佢個價唔升啊！咁啊，呢個版呢個 High Performance 係電影版裏邊先有嘅 ，TV 版係冇嘅。嗱，對比下 Hyper 格鬥，Hyper 格鬥依家海景房中嘅海景房啦，睇下佢側面啊，呢個大家右邊都係有一隻甲蟲，腰帶係多一隻甲蟲嘅。咁同樣心口都係有堆金色喺度點綴。依家 Hyper 格鬥應該都要千幾兩千，唔知要唔要咧？好耐冇睇過試啦。咁就唔知咩情況。我記得已經再版過一次㗎啦喎，出咗一次再版㗎啦喎。咁啊，順便欣賞下。咁啊 ，Hyper 格鬥咧，佢背後都係有一紮金色嘅。當然最亮點都係佢啲對翼。嗱，而家我呢個初版已經鬆鬆地啦，對翼已經自然下垂，好難擺返直㗎啦。已經擺唔直，自己跌落，不舉。咁啊，夾硬掹一掹佢，棘一棘都應該仲可以嘅。咁睇下你哋鍾意係向上懟啊，定向下懟嘅啫。咁啊，試下擺返一個握手先，大家除返呢件武器啦，呢件嘢就勁啦。
我唔明點解萬代出咗兩隻蟋蟀之後就唔出埋隻蜻蜓同埋蜜蜂，仲有隻蠍子。其實我覺得呢三隻都幾型嘅，起碼型過嗰兩隻草蜢先啦。我覺得草蜢兄弟睇下先嗱，握手係咁樣擺嘅，甲鬥隻左手隻右手伸過嚟，握鋼鬥隻左手，試下先。咁啊，呢對剛翼先拆開佢先啦，唔係真係好壓嘅。哎呀，咁啊，我唔記得佢有冇替換件換翻背脊，好似係有個替換件包翻住個背脊，唔記得，要攞翻個盒出嚟睇下先知。咁啊，先基本還原下。我呢隻，哎呀，呢隻入櫃都放咗幾廿年啦，冇喐過，淨係食塵。嗱，呢隻手伸過嚟，換呢邊。嗱，嗰啲關節位開始發白，呢個甲鬥啲關節位都開始發白，因為係初版嚟嘅。當年買好似都係400-500嘅啫，咁樣伸過嚟。呢個咧，呢個隻手就咁樣舉返過嚟，插入個窿度。哎呀，甲鬥啲配件好易甩啊！咁啊，兩兄弟嗱，兩兄弟就係咁啦，擺返近少少先。嗰個握手造型就咁啦，同好似有啲似嗰個魔神啊，魔神1號、2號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再擺返佢兩個嘅原本形態，好，基本就係咁啦，完美啊！好啦，咁啊，試下可唔可以換埋啲配件，開返啊甲鬥延伸或者鋼鬥延伸嗰部車啊，嗰部摩托車，仲要裝返兩個武器。好，除返隻手先。咁啊，武器方面，唉，一粒一突，分左右嘅。我記得好似係向下嘅，係。個突嘅就裝呢邊。咁啊，換返兩隻，睇下有冇開摩托隻手先。好，開摩托。咁啊，唔知有生之年可唔可以等齊？等埋嗰幾隻昆蟲一齊
我記得仲有啲雜兵好似螞蟻咁喎。咁啊，隻腳難放啲喎。好啦，就咁啦。咁啊，基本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其實同普通版嘅鋼鬥真係冇乜分別。好啦，咁啊，四兄弟集齊啦。今期開箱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